開心大發現，今次咧我哋咧就整個薯片咁樣咧。我睇食譜咧非常之容易嘅，就係呢兩樣啫，薯仔同埋油。咁但係呢兩樣嘢咧都非常之有講究嘅。咁我咧就慢慢同你講啦，好冇？咁樣咧，我哋首先講呢個要薯片，就係要刨一個薯片出嚟，係咪？薯仔嘅薄片。咁我咧，其實我用過好多唔同嘅工具㗎啦。初頭咧，我用咗呢一個批刀，咁樣批出嚟咧，好易整親手啦，同埋嗰個斷嘅機會好大嘅。咁我就咧都試咗。咁樣咧，呢一個咧又喺呢一個中心抄出嚟一個刨片器啦。咁但係放入去裏邊嘅 size 就唔夠整薯片嘅。咁所以呢兩樣嘢咧，我放棄咗啦。咁樣咧，再加埋呢一個咧。我咧就慢慢切啦，咁但係咧我刀工又冇咁犀利咧，又切唔到啦，有啲厚有啲薄啦，又切斷啦。咁樣咧，我咧就去買咯喎，開始。咁我就買咗呢個嘢翻嚟。呢個嘢咧係一個識轉嘅一個滾筒器嚟嘅。咁樣咧加個手柄一齊後邊咧就可以轉㗎。咁樣咧佢咧，但係咧佢轉出嚟咧都係厚薄唔一啦，咁樣又都係唔係咁理想嘅情況啦。咁樣咧，加埋呢度咧，我已經試咗差唔多10次噶啦。咁樣咧整埋咧都係唔得嘅。咁樣咧，我開始咧就買一啲專業啲嘅翻嚟啦。呢個我喺12蚊店買嘅。咁樣咧開始貴啦，買啲架撐。咁樣咧，佢個情況咧就一個厚薄咧去調節嘅。咁樣咧可以切到厚片嘅，切到薄片啦。咁但係呢一個都唔夠理想。唔係好理想嘅，咁樣咧佢切係好斷啦，咁所以我哋用呢個嘢咧都係唔係好理想，所以咧我哋咧就買咗一個真係堅嘢翻嚟。咁呢一個咧就喺呢一個千色店買嘅一個架撐啦。咁呢個就再貴啲啦，過百蚊啦呢個。咁樣咧佢咧好處咧就係咧佢呢度咧又可以校到呢一個，俾你近啲睇下。係啦，睇到有1、2、3啊，咁樣咧，其實咧呢一度咧就可以校呢個厚薄啦。咁樣咧，同頭先嗰個12蚊店嗰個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咧打刀會比較利嘅。咁樣咧，佢可以做到好絲滑，跟住又唔斷咯。咁啊加埋呢一個嘢咧，咁啊可以頂住個薯仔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諗住買呢個嘢咧，你都要小心啦，把刀就真係好利嘅呢度。咁樣咧，我哋講完架撐啦喎。咁樣咧，呢度咧加埋呢度咧，其實全部我試咗20次以上啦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就再下一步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油咧都係好講究嘅。咁樣咧，我又初頭用呢隻油啦，叫做芥花籽油。咁樣咧，佢個煙點咧非常之低嘅，即係咧佢未係好熱咧，就已經成個廚房都係煙啊。咁所以咧又失敗。咁樣咧，我咧，然之後咧就用咗隻花生油啊。初頭諗住花生油炸啲薯片都係花生味咧，咁但係佢又冇喎。咁但係呢隻煙點咧就高啲，即係佢雖然有煙，咁但係咧就冇頭先嗰隻芥花籽咧咁大煙。咁樣咧，我哋結合咗咁多個因素之後咧，我哋又進行下一步咯。咁啊，薯仔咧基本上咧，你最好買啲大隻啲嘅啦，盡量都揀啦，唔好太圓啦，咁啊要長啲咧。整薯片咧就會好少少，咁樣咧，咁樣嗰個皮咧你批唔批都得嘅。咁樣咧，如果你中意批你咪批啦。咁如果你就咁都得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用塊嗰啲新嘅洗碗布去省嗰啲泥佢啦，唔係嗰啲泥黐晒喺上面咧，都唔係咁好嘅。咁我哋下一步啦。咁樣咧就如果我哋用呢一個就校到1以下啦，嗰個厚薄度。咁樣咧其實批出嚟好薄嘅啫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試下。其實係咪好似冇喐冇批過出嚟咁樣？其實佢已經批咗好多啦。咁樣咧，如果你想你嘅成品好啲咧，咁呢刻你就揀啦。咁樣呢啲太細塊嘅咧，呢啲就唔好抌落去炸薯片啦。咁樣咧就其他用途啦，好冇？咁我可以就做呢一個雞翼啊咁啊之類嗰啲燜下嘢啦嚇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繼續刨。咁樣咧，好多朋友仔咧。喺呢一個薯仔揸唔穩咧，就跣咗落把刀嘅，危險啊！知唔知啊？咁所以咧，佢會有個護手，頭先有個嘢噶嘛。咁樣咧，而家太多咧都唔需要嘅。基本上咧，我哋一個薯仔咧就可以整到好多片㗎。
咁樣咧，我俾你睇一睇好嘛？睇啦，咁樣咧，呢度差唔多大半包薯片啦已經話，我哋咧就繼續。哇，小心啦！咁樣咧最好，如果你唔係好熟咧，刨幾下就停一下，咁樣咧你就唔會跣咗隻手落去咯。我哋刨一個薯仔應該就 O K 啦。你睇我度跣一跣，咁樣咧加翻呢個嘢啦嚇。咁樣咧佢就好啲啦。刨到尾嗰啲咧，你基本上都唔使刨啦。好似頭呢一堆咧，佢都會太過細粒咧，唔參差嗰啲，我哋就唔要啦，係嘛？咁你就揀一揀咯，咁睇下有冇啲刨到唔係咁靚又唔係咁滿意嗰啲咧，你就可以揀翻佢出嚟，又可以攞去做其他嘅主食啦，好冇？咁樣咧，我哋咧得到呢一堆嘅薯仔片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嘢啦。好啦，咁樣薯仔咧，其實咧佢就係整呢個生粉咧嘅一個材料嚟噶嘛，咁所以咧第一次洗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個顏色唔係清嘅。一啲生粉水洗出嚟咁嘅感覺，奶白色咁樣咯。咁樣咧洗3次，用大兜啲嘅水去洗清嗰啲澱粉。咁樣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進行下一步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煲熱水啦，跟住咧將嗰啲薯仔咧，其實呢度係過分量嚟嘅啫嘛。咁樣咧你可以整多啲嘅，不過你要花多啲時間咯。咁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咧睇下水滾咧就計到2分鐘到啦。咁樣其實咧。你睇下嗰個薯片啊，咁樣咧塊咧都係咁薄咁好嘅，咁你就睇下你要購置一個頭先嗰個機啦，定係你隻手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樣咧都幾重要嘅，因為其實我都失敗咗20次，都因為嗰個薯片嗰個厚薄嘅問題嘅啫。咁樣咧，而家我哋就攞去煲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錄完2分鐘啦。其實錄到佢咧透透地就得噶啦。咁樣咧見唔見我隻手啊？咁樣咧2分鐘到咧。如果你掌握唔到咩叫透透地，咁樣咧唔好太耐，太耐個薯仔就爛噶啦。咁我哋咧而家要鋪張紙巾，廚房紙咧。咁我而家係索翻乾嗰個薯片啊。咁樣咧，我哋咁樣鋪咗先。咁咧，跟住我哋會用2個方法去製作嘅。咁樣咧，第一個方法咧，我哋就會用焗爐。咁樣咧，因為你哋屋企未必有焗爐咧，我就教你用埋鑊去搞啊。咁樣咧，每一塊都咁做咯。底面都要索一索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揾一碟裝起呢啲索乾嘅。我而家睇到嗰個咧就係焗爐嘅焗盤啦。咁我哋咧由呢個焗盤嗰度咧鋪石子先。咁樣咧鋪就2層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個另嗰面咧就對住我哋啊，咁你睇到啊，對住食物啊。我哋咧而家咧就要去搽一層油喺個石子上面先。咁樣咧，而家我開始搽。咁個油掃啦，咁樣咧搽一搽啲油落個石子度。咁樣咧抹落去嗰下咧，唔可以太過有阻力嘅。咁樣咧，咁就為之搽完啦。然之後咧，而家我哋開始放薯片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將嗰個薯片擺落去個焗盤度，有啲間距就 O K 啦。咁樣咧就咁樣差唔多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嗰個油咧，我哋搽一搽上個面度，多篤落去 O K 噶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咁樣做啊。你而家可以預住個焗爐噶啦，165度預10分鐘。好啦，我哋咧搽完啦，165度18分鐘，中間嗰格。咁樣咧，我哋開始等焗嘅時間，我哋又油炸下啦。咁我哋咧而家落油啦，落多少少啦，又唔係落得咁多嘅。咁樣咧，薯片你始終都要有啲油去炸佢啦，半煎炸都好啦，咁都要有啲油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落完之後咧，我哋校3度，跟住咧唔使等個油熱㗎啦。我哋而家咧擺個薯片落去，咁樣咧，佢咧其實基本上咧要等佢慢慢炸起嘅。而家咁樣咧，我哋咧唔好擺咁多先啦，因為咧你陣間咧你要反㗎嘛。咁樣咧你一反咧，佢一齊得你反唔切，咪全部都燶咯。咁我示範咧就大約咁多塊俾你睇啦。
咁樣咧，你炸完一次之後，你就熱㗎啦嘛，咁所以咧，你要珍惜呢一次練習嘅機會咯。佢個鑊會越嚟越油，越嚟越熱，就越嚟越快㗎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，你冷油咧咁樣慢慢熱嘅時間咧，你就觀察佢咯。咁同埋成個過程咧，唔好係咁反佢，見到佢有反應，你先試探下翻版。咁一塊反得到咧，其他先試下反好埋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就慢慢等下先，轉頭見。好啦，咁樣咧，你睇佢有少少冒呢個細泡咧嘅時間咧，你預備另外一隻鑊，咁樣咧，另外一隻鑊咧喺隔離咧燒熱佢，因為咧呢個嘢咧炸完之後咧，因為你始終都唔係去大火大油大鑊油咁去炸咧，佢會吸咗啲油落去個薯仔裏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陣間另外一隻鑊燒熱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另外一隻鑊逼翻嗰啲油出嚟。咁樣咧，仲有咧就係要預備一隻大啲嘅盤，裝你啲薯仔。咁樣咧，佢咧會有啲紙巾喺上面啦，吸翻啲油好嘛？咁我哋咧而家就再等下佢啦。咁樣咧就唔好唔心急得㗎。咁樣咧，你睇佢自己走咧，條邊有少少唔同嗰個顏色咧，你就要喐喐佢先啦。咁樣咧。你等佢真係徹底有反應咧，我哋先反嘅。轉頭見。咁樣咧，炸到佢有呢個泡泡嘅時間咧，佢個泡泡會逐漸轉大嘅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佢咧細泡咧就係就會出緊水，大泡泡咧就嚟嗰啲裏邊嘅水分咧就嚟出完啦。咁呢個時間你見到啲大泡泡咧，你可以反佢嘅。咁如果你鑊唔夠，你鑊油唔夠大嘅時間咧，咁我都落咗多油嘅，咁所以咧佢都可以上下都炸到嘅。咁而家我反咗佢啦。咁樣咧呢個時間咧就要慢慢去睇住佢咯喎。咁樣咧陳生可唔可以較高啲火啊？咁慢嘅成個過程啊。咁樣咧基本上我都差唔多落油到呢個情況咧都5分鐘啦。咁佢先會咁樣嘅啫。咁樣咧。唔得㗎，唔可以較大火㗎，一較大火就燶㗎啦，同埋你會失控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初頭咧最好咧就慢慢去試咯。咁樣咧就唔好落咁多塊，咁樣咧唔係咧你就會好傷心㗎啦，因為你全部燶晒。咁樣咧，而家咧就要等佢咧再變大泡泡啲先。咁樣咧，而家係全部軟嘅，你睇下。咁樣咧，稍為有少少轉化做呢一個硬咧，我哋先會夾起嘅。轉頭見，咁樣咧差唔多啦。其實你睇佢咧有少少開始硬㗎，咁同埋咧大泡泡咧轉翻細泡泡，甚至冇泡泡咧，基本上咧佢已經就有少少轉色就差唔多啦。因為你等到佢咧係轉到深色啲咧，佢就會係搞唔掂啊，佢會自己再炸㗎嘛。咁樣咧，而家咧我哋咧就要咧攞翻起呢啲薯片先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睇下咧，而家都有啲騰騰聲，睇下嗰個效果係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呢個薯片咧轉翻落嗰個頭先我咪叫你燒熱隻鑊嘅，咁樣咧就轉翻落嗰個燒熱嘅鑊裏面，跟住咧我哋咧就稍為咧逼翻嗰啲油出嚟。咁而家咧我需要啲時間夾落去先，轉頭見。咁隻鑊燒熱咗之後咧，我哋都係唔可以較高火嘅，高火咧就即刻燶埋。你睇到薯片有啲燶啊，因為薯嗰個筷子咧都篤咗落去，咁樣咧你慢慢炸咧就會有啲經驗咧，就唔會篤咗落去㗎啦。咁樣咧而家都唔緊要啦，我哋都係試驗嘅第一階段啫。咁樣咧將佢3度咧慢慢烘，其實咧睇到啲油咧而家逼緊出嚟㗎啦。咁樣咧我哋燙佢一陣咧，等嗰啲油咧走緊啲咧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。繼續咧去做你嗰個下一步嘅炸薯片啦，跟住咧做一個循環咁樣，咁樣咧慢慢咁樣咧，你就會得到比較多嘅薯片啦。阿陳生，可唔可以一笪咁抌啲薯仔嗰啲片落去啊？我同你講唔得嘅，因為咧我首先嗰個油我就唔夠大啦，嗰鑊嘢，跟住咧亦都唔夠出面嗰啲爐猛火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係唔可以咧一笪咁抌落去嘅。你最多係抌滿嗰隻鑊咧，唔好一搭住個薯片。睇到咧，其實第2次咪快咗係咪？咁所以咧，而家咧你就要俾有第一次經驗之後咧，你就咧慢慢睇住佢啦。咁慢慢頭先好5分鐘先有呢個效果，而家即刻有啦。咁所以咧你就睇住佢。
咁樣咧，隔離嗰個咧亦都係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呢一個咧，等佢烘到咧，你睇到周圍其實佢冇油出咧，我哋呢啲咧就可以拎翻起佢啦。咁我而家拎翻去俾你睇。咁樣咧，你冇咁大個盤都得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咧，然之後咧就慢慢咧，最緊要係索翻啲冇咁多油喺個薯片度啦。我哋索一索佢啦。咁樣咧好多人同阿陳生講薯片有咩味有咩味嘅喎。咁樣咧，其實咧你學識咗炸咗呢個薯片咧，咩味都唔緊要嘅。咁樣咧，而家咧你趁熱喺呢個步驟咧，你就想落嘅味咧就落去啦。咁啊，陳生咧就會淨係落呢個幼鹽嘅啫。咁啊有啲鹹味啦。咁而家你想像到有啲咩味，你都可以去試一試嘅，好嘛？咁而家咧，我哋炸完第2轉先。再俾你睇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就第2轉又完成啦。咁樣咧時間真係快啲嘅。咁樣咧頭先我5分鐘先就冇啊嘛。咁基本上咧呢個成個炸嘅過程咧都唔夠5分鐘咧就完成咗啦。咁你睇佢開始硬地。咁啊，所以咧你珍惜第一次練習嘅機會啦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將個薯片咧喺個冇油嘅冇油嘅鑊上面咧烘下先。咁樣咧，你睇下其實有啲油聚集咗喺度啊。咁如果你係頭先我哋今日整呢一個薯仔啫嘛。咁樣咧，然之後你成整多啲嘅時間咧，啲油咧會佈滿晒成個鑊嘅。咁你整下咧，你就要抹一抹隻鑊佢咯。咁咧，其實第2轉你睇下烘薯片咧，佢都烘得快咗啊。咁啊，即刻啲顏色唔同咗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係將佢擎一擎啲油咧，之後咧我哋咧就隔翻起上去咧，又攞一轉味咯喎。咁你第2轉呢個炸嘅，你又可以落黑椒同鹽咁樣咯，你咪多少少味選擇啦。好啦，而家隔起先。咁樣咧鹽啦、黑椒啦，咁我哋咧每樣都落啲啦。咁第1轉嗰啲咧，你就唔好等而家先落喎。咁樣咧第1轉嗰啲落啲先喎。跟住咧因為趁熱要落嘅。咁樣咧呢一個咧就係第2轉要落嘅嘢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攤涼佢咯喂。焗過咧同時都出咗爐啦。咁樣咧我哋頭先落咗少少鹽㗎啦。咁啊睇下你中唔中意其他味啦嚇。用你嘅想像落去。薯片咧焗完咧就要攤嘅。咁我哋咧10分鐘後再見啦。好，咁樣咧開心大發現啊！真係開心大發現。呢個試咗我20幾次啊，真係先咧有咁嘅成果嘅啫。咁樣咧大家咧有興趣咧都試下呢個方法啦。咁啊自己整嘅薯片都起碼知道自己有落咗啲咩啊，係咪？好啦，有咩問題可以打翻嚟同阿陳生問下問題啊，研究下。拜拜。